喺深圳羅湖呢度竟然有間充滿晒 One Piece 周邊嘅燒肉店。咁如果係過嚟生日呢，仲有免費嘅特別佈置，完全咧係食生日飯嘅 good choice 啊！咁佢哋嘅位置都好方便啦，就喺湖背站 A 座出嚟咧，直行就可以見到噶啦。咁一入到去咧，簡直好似去咗 One Piece 裏邊咁樣喎。哇！一個話踩入嚟，見到咧勁多係海賊王嘅嘢啦。咁咧，如果生日過嚟咧，就真係幾有氣氛嘅。咁同埋呢個佈置咧，佢會幫你佈置埋啦。只要你有要求都 OK 嘅。咁佢見到上邊咧有好多一啲 figure 啦，都係唔同嘅造型，好得意啊！覺得咁佢成間店嘅感覺咧都係好海賊王 feel 嘅，甚至啊佢係連嗰張鋪嘅紙都係海賊王有關嘅嘢啦，同埋隻杯都係。雖然我唔係好睇海賊王，但係我都係比較中意呢個角色嘅，真係好二次元咯！我覺得呢間店，就算唔過生日都可以叫店家佈置下嘅，咁樣食飯先至有氛圍感噶嘛。嗱，咁提前咧喺大眾點評個 app 上面預約就 OK 噶啦。咁講起呢個 app 咧，就特別推介經常北上食家玩嘅朋友咧 download 翻嘅，同 OpenRice 其實差唔多啦，可以望到店家嘅價錢、地址、電話、訂位、菜式等等嘅，亦都有好多豐儉由人嘅餐食。咁梗係啦，生日咧仲會送翻飲品嘅。咁我哋就嗌咗呢個 One Piece 嘅寶箱拼盤、和牛眼肉魔法書，兩個咧都非常之有儀式感嘅。仲有炭烤魷魚、墨魚腸、和牛炒飯、兩杯海賊王特飲等等。因為咧係食蟹嘅時節，甚至連大閘蟹都有啊！嗱，上好炭之後咧，就開始烤第一份肉啦。咁呢度咧都係店員幫手烤嘅，全程等食就 OK 噶啦。又唔知大家會唔會覺得咧食烤肉有一種治愈嘅感覺呢？特別係喺呢個入冬嘅季節，近住個爐特別暖啊！和牛眼肉咧，咁佢就係魔法書裏邊嘅，咁見到咧烤得非常之大火啦，聞到好香嘅牛肉嘅味道。哇！呢份眼肉真係好油好膩啊，即係咬落去咧，好似食緊嗰個五花腩嗰個感覺。但係佢係有牛味嘅五花腩咯。三個汁裏邊咧，我最中意係呢個汁。呢個汁咧，佢係有少少甜味啦，即係甜醬嗰種感覺嘅。如果你中意孜然或者係豆瓣醬咧，咁呢度都會有。咁和牛眼肉嘅肉質咧都好幼細啦，油脂好豐富嘅，同埋有好濃郁嘅香味。咁佢嘅脂肪就好似雙降雪花咁樣啦，口感咧又嫩又多汁嘅，一啖就可以感受到肉汁嘅感覺，同埋好有嗰種牛肉嘅油香味。咁跟住呢一味咧，就係喺嗰個寶箱入邊攞出嚟嗰個和牛啦。咁啊，肉咧非常有嗰個花紋啊。咁佢咧係上腦嚟嘅，啱啱熟，好正，好 juicy。咁其實佢啱啱烤嗰陣時咧，會見到佢好多啲雪花嘅橫間紋啦。但其實食起身咧，佢又唔會話好肥喎，即係睇落去嗰個質感同你食落去嘅口感係唔一樣嘅。亦都烤緊另外一份啦，砌咗一個心形啊。如果係過生日嚟講咧，就真係好有氛圍感啦。咁而且佢好薄啦，你見到啲油都滴晒出嚟嘅。所以好快熟啦！我覺得牛肉可能幾十秒、10秒就會熟晒噶啦。至於呢份牛板腱，因為係牛肩胛部位嘅肉，運動適中嘅，所以牛肉嘅原始風味係非常之濃厚集中嘅。板腱係介於眼同埋啱啱嗰份肉之間嘅，即係佢係有少少纖維感，但係佢個牛味咧又冇眼佢濃啦，所以我覺得暫時最好食咧都係眼嗰份，呢份咧會淡味少少咯。烤緊嘅就係長條形嘅就係牛夾膜啦，圓形嘅就係我嘅 favourite 牛舌啊，我嘅 favourite 今次係厚切啊。燒烤緊嘅牛肉橫間膜亦都會叫做係夾膜肉或者係護心肉，咁佢作為一塊經常運動嘅肌肉咧，佢嘅肉質纖維感係非常之明顯嘅，所以食身咧就有好強嘅存在感。係啊，望落真係好肥，好似肥牛嗰個感覺。咁至於牛舌咧，我覺得就係食烤肉必備嘅部位啦，口感咧係爽脆鮮嫩嘅，好似食緊一塊會爆汁嘅脆肉。同埋我覺得烤咗咁耐咧，佢係基本上烤完每一族都會換一個網嘅，即係確保嗰啲肉咧冇嚟窿邊啊。如果你唔換網，佢烤出啲肉就會有少少嗰啲窿窿地、黑黑地嗰啲嘢咯。好啦，咁而家繼續烤嘢啦，就係烤緊墨魚腸同埋呢個牛辣條。咁牛辣條呢個部位咧就有瘦肉嘅肉香，亦都有肥油嘅油潤，食翻啖咧就有好強嘅食肉快感啊！咁仲有係墨魚腸啦，魷魚食起身都好焦香嘅嗱，同埋咧最後仲有呢份鰻魚啊！鮮甜肥落，入口即化咧，就係我每次食鰻魚嘅感覺啦。特別掃埋呢啲蒲燒嘅醬汁啦，就會令魚肉本身更加鹹鮮同埋甘甜。哇，好好食啊！叉子菜真係好正，係啊，同埋係冇骨嘅，冇骨啲好乾淨。咁呢份咧係牛肉飯嚟嘅，就幾好食，炒得好香。不過而家凍咗，應該一上嚟嗰時食咧，唔好掛住影相就好食啲，我覺得。喂，可能而家真係咧食蟹貴，估唔到咧係喺呢個食蝦肉店都可以食到大閘蟹。超多黃係，好香啊，好油好滑。咁其實覺得咧呢餐飯都非常之驚喜嘅。咁如果咧係中意海賊王啦，又或者咁啱係生日嘅朋友咧，你會覺得咧好有儀式感啦，同埋好有氛圍感，即係動漫主題嘅餐廳啦。咁有好多其實佢真係得動漫主題
係可以俾你睇到嘅。嗰啲嘢食咧都係 hea 做，所以覺得呢間店佢特別嘅地方就係個動漫主題得嚟，嗰啲嘢食係唔 hea 做，即係嗰啲烤肉咧，啲牛肉係好食嘅，係滑嘅，咁同埋甚至佢仲有一啲好靚嘅大閘蟹食啦，又咁啱去呢個食蟹嘅季節咧，咁我覺得係好開心嘅一件事。咁如果你咁啱生日，又或者你係中意海賊王咧，咁咧可能俾到你一個好開心嘅體驗。最後，如果大家對廣州感興趣，想去廣州玩嘅話咧，就記得留意下我今年新出嘅呢本《廣州旅遊攻略》新書啦。咁而家咧喺各大書店都已經可以買到噶啦。